先咧，我要咗個皮蛋瘦肉粥，再加條油炸鬼。腸粉咧仲喺度製作中，再嚟咧係呢種巢皮嘅腸粉嘅。所有我中意食腸粉嘅元素咧，都共冶一爐啦。嘅時候咧又唔算話好油膩喎，佢唔係焗嗰種嘅，係炸嗰種嘅。焗嗰種係一滴油都冇嘅，係可以，但係嗰啲唔好食。但係呢一個咧係肯定係炸。區村民真開心啊！竟然咧係喺室內賣餸嘅。上邊有啲街坊市民就攞住啲餸落嚟啦，咁啊應該上邊環境會比較好吧。觀眾早晨，而家係朝頭早8點44分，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定係黃埔區啊大沙地地鐵站。咁啊，今集影片咧係會喺呢個附近進行嘅。咁而家因為係朝頭早，我仲未食早餐，咁我咧就已經係揾過一啲資料㗎啦。咁咧喺前邊有個早餐檔，據說係唔錯嘅。地鐵站呢啲早餐檔有咁樣嘅噃，佢呢啲應該係買完即刻拎走嗰種嘅。5蚊、6蚊、7蚊。咁因為呢度咧係地鐵5號線嘅一個站嚟嘅。咁啊以前咧地鐵就冇開到咁遠嘅，要嚟一次咧好麻煩嘅。我小時候同外婆嚟探過親嘅。我當時咧應該坐27號巴士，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哇坐3-4個鐘頭嗰種咧，好誇張嘅。依家咧我朝頭早用咗大概30分鐘左右到啦，咁就已經嚟到㗎啦，超快。要食嘢嘅地方咧，應該係一直往前行咁啊到㗎啦。咁啊同埋呢度係好多居民喺度居住嘅，因為咧始終係一個大嘅生活區嚟㗎。因為附近咧以前係有中國石化嘅生活區，咁啊所以咧就好多人喺度住嘅。睇下前邊，而家差唔多9點鐘，嗰個過馬路係超恐怖啊，係堪比翻到去老城區、廣州老城區嗰種感覺嘅咯。因為咧呢度係5號線啊，咁啊一路坐車落去咧就可以去到珠江新城嘅。所以如果有好多外來打工嘅人士咧，要喺珠江新城翻工嘅話咧，其實租住呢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點都平過去獵德住啦，係咪？既有老城區嗰種熱鬧，但係又冇嗰種好狹窄啊、亂糟糟嗰種感覺嘅。嗱，對面咁係咪有少少似翻到龍津路嗰種感覺？少少啦，不多。我會沿住呢條路繼續行嘅。咁啊，呢度寫咗好多附近嘅路名啦。最記得附近最出名，我印象中大沙地就肯定啦，123中學因為好記得123啊嘛。仲有黃埔區文化宮都係嘅，附近都好多嘢食嘅。以前我仲喺嗰個洗衫鋪做嘢嘅時候咧，因為我做會計啊嘛，咁啊成日要交一啲報表。當時係因為向佢哋呢邊嘅農商行貸咗款啊，咁啊有時候好急，有啲報表要交過嚟嘅，咁都係坐地鐵坐到呢2個站啦嚇。其實2個站都差唔多嘅，好似大沙東近少少，但係嗰邊咧就荒涼啲。呢邊咧就熱鬧啲，好似而家咁咧，可以踩個共享單車過去咁咯。咁我記得喺文化宮隔離咧都有一個螺絲粉係好好食，好正宗嘅，不過而家好似已經冇做。當時我記得好少行呢條路喎，呢條好似叫港灣路啊。咁多樹木嘅喎，之前老婆亦都講過啦嚇。事實上都係嘅。通常咧呢啲樹木夠多嘅地方咧，自然就唔係話新起嗰種，都係老城區居多嘅。當然啦，你話呢度有住好多老廣州咧，就未至於，但係佢哋其實應該喺廣州住咗好多年㗎啦。前邊嗰個阿姨喺度掃緊地下嗰啲落葉啊，係啊，一年之中廣州咧而家最多落葉，又有少少翻到番禺市橋嗰種感覺喎。唔知大家覺唔覺得番禺市橋都係咁上下感覺嘅？呢度咁早就喺度飲茶咧，究竟佢哋係做緊咩咧？會唔會我變成飲茶會好啲咧？叔叔喺度飲緊九江雙蒸咁嘅喎，嚇！有人成日食宵夜食到依家都唔出奇啊！因為時間緊，俾我其實仲有幾多事情要做。
呢個不必啦，留翻下次先嚇。咁樣飲茶，下次咧帶個老婆過嚟呢度食飯都得㗎。咧遇到一啲比較好嘅題材咧，我都會用個手提電話咁樣影低佢嘅，因為咧佢又會幫你記錄到地址咧，又記錄到個名啦。咁下次就記得啦嘛。我哋繼續往前行，都係食翻腸粉啦。據說係好出名嘅。我再往前行少少就到啦。如果經過附近見到有樓價，亦都帶大家睇下。不遠咧，我嚟到呢個城中村，呢叫下沙新村啊！呢度有咁大個，都唔知算唔算祠堂。嗱，嗰度咧就應該有個祠堂嘅。咁呢度咧有個水塘，喺祠堂門口咧一定有個水塘嘅嚇。咁同埋咧，可能過幾日清明節啊嚇，我估佢擺晒啲凳喺度準備開飯咁嘅喎。不過我要食嘢嘅地方咧，仲要繼續往前行啊。同先頭外邊比咧，呢度啊城中村感覺啊，係咪？我啱啱出嚟地鐵嘅時候咧，我咪同大家講過話，因為呢度近珠江新城啊，所以咧好多人喺度租咗屋咁啊喺珠江新城翻工咧，咁咪租呢啲城中村咯。咁啊，如果連車陂南嗰啲城中村好靚啊，好貴啊嚇，都覺得啊，仲未喺廣州立足到揾到好多收入喎，未係好穩定喎。咁我諗入到嚟呢度租咧，應該會更為適中啦，遠少少咯，係咯，路行咧都未見到地產中介嘅，咁啊反而好多呢啲小食店就有喎，隔離呢度仲飲咖啡、賣花，唔知啊嚇，但係好似冇開門嘅，埋地下都算乾淨啦嚇，係有人打掃嘅，村裏邊會有人打掃嘅，還可以啦，唔係嗰種亂糟糟、污水橫流嘅感覺咯。終於嚟到呢度啦，咁我要食嘅地方應該就喺前邊嘅，咪有一堆人喺度咁嘅喎。咁佢餐廳嘅名咧就叫下沙公園早餐，就係咁簡單啦。咁啊食腸粉嘅，因為我而家行緊呢度應該就叫下沙公園啦，就公園仔對面，因為我都喺社交媒體睇翻嚟嘅啫嚇。咁啊有人食嘢嘅喎，我見到有腸粉嘅喎。呢啲唔知算唔算城中村美食咧？咁啊食完飽之後咧，再帶大家喺附近行下，等我睇下係咪先。呢邊咧佢哋祠堂啊，仲喺度準備緊乜嘢咧？等我睇下先。我嗰個先係早餐檔，咁呢度又有嘅喎。究竟邊間好啲咧？呢度喺度坐緊啤嘅，呢邊喺度食緊早餐嘅，而且好似幾火爆咁嘅喎。你行到埋去咧，已經聞到好香嗰啲腸粉味啊！呢個唔係公園早餐，呢個係叫家家美食店。咧都係翻嚟呢度食啦嚇，呢度就喺個公園仔隔離，幾好啊嚇！有幾檔嘅喎，嗰度又有一檔喎，呢度又有一檔喎，大生意咁喎嚇。似乎呢檔係會熱鬧啲嘅，就佢啦，係有粥啦、腸粉啦，據說係牛腩河粉都有嘅。真係快啊！我揾到我嘅座位同埋點埋餐啦。咁我叫咗好多嘢食嘅。首先咧，我要咗個皮蛋瘦肉粥，再加條油炸鬼。之後咧，我腸粉咧仲喺度製作中。食物咧總共我要俾17
蚊嘅。咁我估㗎咋，因為嗰度有餐牌嘅，我冇記得啫。腸粉應該係6蚊嘅，油炸鬼應該係2蚊嘅，咁啊呢個應該9蚊吧，係啦，應該係咁啦。只過咗9點鐘咧，餐廳都係超火爆嘅。咁佢有戶外座位嘅，又有室內座位嘅。因為戶外座位滿座啦，我哋只能坐嚟室內嘅啫。阿老細停喺度拉緊腸粉嘅喎，同埋仲見到有好多豆漿喺呢度。好耐未食過粥，咁啊我試下皮蛋瘦肉粥。因為就太熱咧，等一等先嚇。粥咧係生滾㗎，佢啲皮蛋咧幾細粒，係咪？好有心思整到好細嘅，咁同埋瘦肉係肉片呢一種嘅，肉片呢一種嘅，同埋仲附送咗一塊魚片添。嗱，老細咧就喺嗰度不停煮粥，不停煮粥啊，正啊！比較暗啦，但係都不掩佢美味嘅喎。我最中意嘅呢種做法啦。首先咧，肉咧係用肉碎嘅，唔係肉片嘅。第二，葱咧係已經係喺埋個腸粉裏邊嘅。咁啊，再嚟咧係呢種巢皮嘅腸粉嘅。所有我中意食腸粉嘅元素咧，都共冶一爐啦。通常啲腸粉咧都係會有一條係有肉，一條係冇肉嘅。咁我嘅習慣咧其實冇乜所謂，先食冇肉嘅咯嚇。中份都有咁多嘅喎，豉油係有少少甜口，同埋咧啲油都用得好靚嘅。咁食落口咧，梗係先食到腸粉嗰啲米嘅味道啦。之後咧就到葱嗰啲香味，所有我認為好食腸粉元素都齊晒嘅。怪唔得話咧，社交媒體對佢好評如潮啦。就係呢一種咧街坊食堂嘅，大家睇下，全部都係附近嘅呢啲村民。通常咧呢啲美食啊，即使去到順德都係咁嘅。一定係要喺啲村民嘅美食啦嚇，咁然之後咧食咗好多年㗎啦，但係又可能係佢哋嘅其中一份子咁㗎噃嚇。豉油咧唔似係我喺市區食到嗰啲腸粉豉油咁鹹口嘅，佢係更為甜口嘅咁樣㗎噃嚇。試下呢個，我最唔中意就係有用肉片做嗰啲腸粉㗎啦，佢呢個咧肉碎仲要係好多嘅，有葱香味。唔使落嗰啲蔬菜喺裏邊夾㗎嘛，係咪？咁咪好食咯！6蚊雞咁大碟喎，你睇下。食完啦，跟住粥應該已經放涼咗。我係專門買咗個油炸鬼嚟配粥食嘅，應該先要處理好個油炸鬼先啦嚇，搣少少擺落啲粥度，咁樣食起身冇咁熱氣啊嘛，係咪？唔知你哋係咪都係咁食嘅咧？咁啊食到一半之後咧，因為碗粥太滿啦，食到呢一半之後咧，先至將啲油炸鬼搣晒落去咯。咁啊呢個時候咧，筷子嘅作用就嚟啦。油炸鬼搣嘅時候咧，又唔算話好油膩喎，佢唔係焗嗰種嘅，係炸嗰種嘅。焗嗰種係一滴油都冇嘅，係可以，但係嗰啲唔好食。但係呢一個咧係肯定係炸嘅，尤其咧佢因為肯定擺咗一段時間啦。但係即便如此咧，呢度都有氣孔啦咁嘅噃。佢又唔算話好脆，脆到好似咬餅乾嗰種，但係咧油炸鬼要嗰啲感覺咧，佢都係有嘅。中間又有麵粉啦，可以索飽嗰啲粥啊，咁樣食咪冇咁熱氣咯。我食咗咁耐啦，坐咗咁耐啦，都仲係咁火爆喎。前邊嘅靚女仲喺度等緊喎，真係誇張。生滾粥係零舍唔同啊！嗰啲配料咧同埋啲粥咧，好似混為一體咁嘅。係佢又唔似係我哋屋企自己煲嗰啲老火粥咧，咁樣冇晒啲料喺度嘅。皮蛋瘦肉粥嘅要求係好高嘅。咁通常生滾粥咧，你冇辦法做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將嗰啲皮蛋啊同埋啲米啊搓碎。因為粥係已經煮好㗎啦嘛，咁但係老闆咧就用咗個方法咧，就將啲皮蛋切碎啲佢，咁樣咧就更容易入味。我係唔係好中意咧食到皮蛋瘦肉粥，你成半隻皮蛋咁樣喺度，咁樣唔係好食㗎。呢度咧就好食，試下啲肉片，嗱肉片又好啊，佢係呢種肉柳嚟嘅，唔係嗰啲醃到發晒白啊，好大件嗰種嚟嘅，果然不錯。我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個腸粉我係非常之滿意。咁同埋後尾咧，我又重新確認過
嗰個使費啦。咁腸粉同埋粥都係7蚊半嘅，咁啊換言之，油炸鬼3蚊咯嚇，收咗我17蚊啊嘛，10蚊，油炸鬼2蚊，咁啊經濟實惠啊嚇，個腸粉真係幾好，非常之好。近期未食過咁靚嘅腸粉，同埋但係如果要挑的咧，就即係純粹我自己口味原因嘅。嗰啲豉油咧甜咗少少，也就僅此而已啦。腸粉啊食完啦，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梗係去揾個市場行下啦。咁上一次咧，我過到嚟呢邊直播嘅時候咧，有觀眾就介紹咗個市場係幾好嘅。咁啊，我而家係過去證實下咁嘅。當時我嚟到呢度直播啊，我講緊。咁去到嗰度咧，因為可能信號唔係太好啊，咁啊整段咧唔見晒，淨係得啲頭頭尾尾嗰啲咧，因為佢啲信號唔好就會有啲記錄唔到㗎啦。咁我而家再睇下我嘅印象中啱唔啱啊嚇？就喺前邊嘅嘢，就係下沙大街好多祠堂㗎喎。先頭啊見到一個姓吳氏嘅祠堂啦，呢度係。又有一個祠堂喎，但係睇唔到姓咩。哦，都係吳氏祠堂。咁啊，同埋喺裏邊，通常咧祠堂咧，而家最大嘅作用咧，就俾啲老人家喺度消遣下。咁啊，消遣有咩做咧？梗係打麻雀啦，係嘛？喺裏邊啊擺晒麻雀台咁㗎嘛。過不遠咧，我哋又嚟到大沙東路啦。咁其實咧，大沙東地鐵站同大沙地鐵站咧係好近嘅啫，兩個地鐵站。咁啊，我要去嗰個市場咧，就據說喺前邊一直往前行嘅。咁啊，有幾多説法咧，就話佢已經係冇開啦。咁究竟係點咧？去到先算啦。又或者睇下附近有冇市場行下咁樣咯。咁啊，睇下附近居民嘅環境啦，住得都幾舒服。不過有個小問題就係因為始終呢度近港口啊，咁啊可能會有好多大貨車啊，大家睇下呢啲冷藏車，所以咧條路度行緊嘅時候咧，都會比較嘈吵嘅。咁另外喺前邊咧見到有啲，應該我估係村民啦嚇，有啲蔬菜出嚟賣咯。呢度啊，我見到有啲村民啊、居民啊，附近嗰啲咁啊行過係有攞住餸嘅。咁啊，相信附近應該有市場。同埋斜對面咧有個地方咧就喺度收一個工地嘅咁樣噶嘛嚇，呢度係賣菜嘅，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嘅。喺條路上邊隨便咧都會見到貨櫃車㗎，咁啊近港口啊嘛，魚珠港啊，所以咧哇嗰啲聲音咧係好嘈吵㗎，咧又有呢啲大車經過啦。咁喺市區咧呢啲車係唔行得㗎，呢啲我仲可以，嗰啲貨櫃車咧係唔行得嘅。咁啊呢度就始終遠離市中心啦，咁啊行得㗎。哇對面仲喺度有工地添，咁喺度住都幾嘈吵㗎喎嚇。我哋繼續往前行，應該差唔多到㗎。呢度咧，我啱先就經過啦，原來就係豐樂小區，大名鼎鼎嘅豐樂小區。呢度咧發現話有好多餐廳喎，譬如面前呢度咁啊，叫做黃埔城建怡港大廈，即係怡港大廈啦，又有大鴿飯啦，又有廣府燒記啊，全日茶市即點即蒸喎，隔離仲有客家菜添。咁至於我咧，應該就要往嗰個方向行過，因為我見到好多市民啊，又拎住包橙出嚟咁樣嘅喎。咁如果我憑印象，我記得咧當時直播啊觀眾推薦我過去咧，都好似係嗰個方向嘅。咁啊，唔知邊條路仔一行入去，裏邊就有市場嘅咯。對面仲有麥當勞啦，又有海底撈火鍋咁嘅喎。
近期天氣唔係好穩定啊嚇，好似想落雨咁添，真係麻煩啊！咁我要去嘅地方應該喺前邊嘅，附近都係有人嚟買餸噶噃，喺嗰度出嚟噶噃。我知道啦，喺呢度啊，上邊有個豐樂新街市嘅，就唔係臨時擺賣點，臨時擺賣點應該已經冇咗啦。咁既然嚟到都上去睇下，因為咧準備落雨，黃埔區村民真開心啊！竟然咧係喺室內賣餸嘅，嗱上邊有啲街坊市民就攞住啲餸落嚟啦，咁啊應該上邊環境會比較好吧。就係呢度喎，你真係好難想像咧，咁樣會突然間出現一個市場嘅，就喺啲就喺啲商業大廈鋪頭裏邊嘅有一個市場，睇上去整潔嘅喎，同埋咧有明碼實價嘅喎。咁至於價格方面，咁啊肯定冇辦法同倫敦路比，始終咁企理嘅，地下又冇積水。譬如話菜心啊4蚊半啦，我見到後邊生菜係3蚊啦。呢邊啊最佳食品啦，賣斬料㗎啦，仲有通菜5蚊，咪所有蔬菜咧擺得好企理、好整齊。咁地下又唔算話多積水嘅，呢邊係涼拌菜，呢邊就繼續都係賣蔬菜啦，菜花、生菜、乾水生菜都係3蚊嘅，寧夏菜心5蚊半，合理啊，全部明碼實價。咪至於呢邊咧就肉檔啦，全部都係肉檔。啲肉檔咧通常咧就唔會明碼實價寫價錢嘅。咁但係而家啲肉都唔算話貴得好離譜啦。同埋咧有紙巾俾市民抹手啊，先揀完啲豬肉之後，幾好啊嚇！咁呢邊呢幾檔咧就冇明碼實價，相比之下就冇咁多人買啦，係咪？後邊仲有啲醬料啊。呢邊係啲醃菜啊，自家醃製鹹酸菜啊都有嘅，都幾好，咁啊行得都幾舒服。唔似啊，我哋翻到老城區嗰種咧好擁擠啊，好污糟嗰種感覺咯。咁啊附近村民居民過嚟呢度買餸咯。呢度仲有條路落翻佢哋小區喎。咁我哋行下先啦。呢度仲有雞蛋賣啦，一袋袋嘅只需要9蚊8。就係賣一啲米麵啊、煲湯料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喺呢度咧唔係話全部都係老廣州啊西關人嚟嘅。咁但係其實咧，佢哋可能已經喺呢度住咗好多年㗎啦。嚟呢邊咧就賣水產嘅雪藏魚啊，各種一應俱全咯。呢邊就活魚，同埋我聞到一種好香嘅味道，唔知喺邊度係嘅，喺可能喺炸下豆腐嗰啲鋪頭啦嚇。後邊仲有牛肉檔啦，哇！啲脆肉鯇咁樣，呢啲唔係脆肉鯇嚟啊，咁樣擺喺個魚池裏邊養嘅喎。又或者有大魚頭啦、牛肉啦、河粉啦，都多人喎個市場。咁同埋而家咧已經夠10點㗎啦。外邊咧落起小雨，咁啊可能因為咁啊多咗入嚟市場室內裏邊買餸啦。點解咧？我會知道個市場冇咗咧，因為嚟地圖軟件寫住嘅，咁啊豐樂臨時擺賣點已關閉。到呢度咧，我先知道原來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黃埔花園啊！咁接落嚟咧，我咧就會繼續往北邊行，一路行到去大沙東地鐵站，咁啊再行翻過去大沙地地鐵站，大家附近行下啦。因為咧近大沙地地鐵站附近咧，其實係好熱鬧啊！與此同時咧，呢度仲有一個地鐵站咧，繼續往呢個方向行咧，就係御風圍站啦。但係有個小遺憾嘅事情咧，就係而家落起毛細雨，咁啊要開遮與唔開遮之間咯。咁同埋對面咧有地產中介，但係咧冇寫價錢嘅喎。市場我同大家睇過啦，咁可能我揾得唔啱啦，呢還是咩嘢？因為我見到附近咧
好多人咧開住部電動車咧都係拎住啲菜嘅，但係從四面八方嚟嘅，好似啱先經過嗰位先生咁啦，或者我前邊咧都有不少。可能呢度啲市場咧會有分散，唔似話翻去沙縣啊嗰啲咁樣咧。好似前面呢個姨姨咁啊，佢又喺裏邊攞啲餸菜出嚟啊！我唔好理佢啦，既然我哋唔係買餸咧，就唔好再揾市場啦。我會繼續往前行，就經過先頭咧，我咪話好多貨車經過呢度咧不停喺度運貨。咁穿梭嘅近文沖港啊嘛，咁有幾多？經過一段時間嘅步行咧，終於我又翻到過嚟呢個差唔多到大沙東地鐵站嘅位置啦。咁好好彩喎，又冇落雨，因為而家天氣都係咁噶啦。如果各位觀眾咧想趁住清明節假期咧，翻到嚟國內遊玩嘅話咧，一定係要注意就係天氣咯，因為近期其實通常呢啲時間都係咁啊，好反覆，突然間又會落雨，突然間又會出太陽咁嗰個咯。對於整個黃埔區嚟講咧，最熟悉咧，我最熟悉咧應該就係呢度附近㗎啦，即係呢兩個地鐵站之間啦。咁通常以往去豐樂路嗰邊辦事會比較多嘅。如果冇記錯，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同埋喺廣州嚟講咧，呢度買屋係唔限購嘅。咁所以咧，有啲想啱啱落戶廣州嘅人咧，亦都會喺呢邊入手，但係咧價錢唔平。個方向過去咧，我記得以前呢個係一個稅所嚟嘅，但係而家都係稅所冇錯嘅，因為我係一個會計，因為我要知道晒全廣州嘅稅所喺邊個位置㗎嘛。呢度係其中一個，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咁喺呢度往左轉，係啦，咁咧就過得到去地鐵站嘅。馬蘭根9塊9粒包。喺呢度過去咧就係黃埔派出所，我好記得咧上一次直播嘅時候曾經喺度經過，有位觀眾都話可唔可以帶佢睇一睇而家點樣啊咁變化當然係好大㗎啦，譬如好似對面呢啲屋咁咧。一排一排，呢個應該係寫字樓嚟嘅，後邊嗰啲先至係住宅樓，唔平啊嚇！唔好以為話好平啊，咁但係同樣嘅價錢，如果翻到老城區咧，就只能係買嗰啲舊屋咯。咁呢度生活配套都齊全嘅，又有文具店啦，又有藥房啦，不過附近都係會有學校嘅。呢度就有個大超市喎，蘇寧易購，不過咧睇怕都冇乜生意㗎啦嚇。有賣衫㗎啦，賣栗子㗎啦。喺呢條路行咧，就唔同話廣州老城區嗰啲咧，雖然都係會有電動自行車行上嚟，咁但係咧都 OK 啦嚇，唔使驚話佢喺後邊衝上嚟撞你嗰種咯。好多地鋪嘅，又有利口福啦，又有賣衫㗎啦。面啲樹木都夠多嘅，對面仲有雞煲，我都記得㗎。對面嗰個雞煲之前嚟呢邊做嘢都去食過嘅，咁同埋附近咧都幾多農家菜，不過就唔會喺大路呢啲地方咯，都係會翻入去偏遠少少嗰啲地方嘅揸車就會比較好啊。呢度就有個零食店、零食總館咁喎，同埋呢個仲有個牛奶甜品添，不過未開門。冇記錯，前邊應該都會有一個市場，好似喺前邊往右轉嗰度嘅。再嚟咧，如果喺呢度要坐巴士翻去廣州市中心咧，其實好方便嘅喎。你認住呢啲巴士有個 B 字嘅咧，咁佢叫 BRT 嘅。呢個應該唔得，有啲咧係可以一路坐到翻去體育中心嗰度嘅。咁當然啦，需要好長時間嘅。京東家電啦，又有床上用品啦，甚至前邊咧呢度仲有個銅坑牛肉店，即係潮汕牛肉火鍋嗰種啦嚇。都幾旺喎呢度。先頭我哋人出嚟咧，就係經過呢度，當時人未落雨嘅，諗唔到咧即使到依家過咗9點差10點半啦嚇，條路都咁多人咁熱鬧，可能停咗雨咧，啲市民又出嚟買餸啊！我見到你嗰個姨拎住袋菜行嚟行去。呢度入去橫沙應該條村嚟㗎吧？正式特價10.5元一盒，迎接少不了青團了。有紅豆蛋黃味、肉鬆蛋黃味、日式優選，
星期咧，我哋咪去食到嗰個煲仔飯嘅，煲仔正。咁佢係一個連鎖式，應該我估嘅啫，應該加盟嘅。咁啊開得好擴張得好快嘅。呢度又有一間啦，而且有檸檬茶店啦，同埋行入去呢個巷仔咧，就係先頭我哋行過裏邊大概城中村嗰個方位嘅。咁所以咧啲路啊特別狹窄嘅，係咪？所以正如我之前所講，就話好多喺珠江新城做工嘅人咧，咁可能都會喺呢度租屋，都唔出奇嘅嚇。咁啊，可能佢哋仲會有啲家屬啊喺度住，咁咪喺附近做下啲散工啊。咁其實都活得幾自在嘅嚇。手機店啦，又有銀行啦，賣物嘅都有啦。對面賣鞋賣衫嘅啦，算我有夠多嘅。經有一段時間咧係喺新塘翻工㗎，咁當時咧就要坐鳳凰城嗰大巴，咁有啲同事咧就喺喺黃埔軍校嗰度，應該叫做深井村嗰度住嘅。咁啊，佢就同我哋一齊坐巴士，一路坐到嚟呢度附近有一個站啊，落車咁啊再轉車翻去啊，好複雜咯。不過確實，如果要去黃埔軍校咧，其實呢度咧，始終就黃埔啊嘛，都係去得到嘅。記得啦，之前細個咪曾經陪過外婆嚟呢度嘅，當時坐個巴士啊517，嗱呢度睇唔到啊，呢個如果繼續坐往呢個方向行咧，係會再往東行嘅。咁如果係想翻去市區，咁啊其實梗係最好坐地鐵啦嚇。但係如果係想坐下巴士咁咧，應該對面馬路就可以一坐517去到廣圍路嗰個方向㗎啦。呢度咧，我覺得甚至比譬如話新華啊各種嗰啲咧，仲要旺啊，增城又或者麗城啊嗰啲咧，都冇咁樣相對繁華嘅景象。咁當然都係嗰句，你話要同廣州老城區比，咁係不切實際嘅。事實上咧，廣州老城區有啲地方咧，即係譬如話上一站我哋嘅海珠嗰啲見到咧，其實感覺上都冇咁熱鬧嘅。咁你話同北京路比咁樣，北京路嘅熱鬧得多啦，係咪？對面有旅行社啦、藥房啦，呢度行入去咧又係城中村租房㗎啦。只可惜行咁耐咧，我都未見到個地產中介嘅比較有趣嘅。咁我估㗎咋嚇，估嘅啫。可能咧呢度好多屋啊，都唔係可以用作交易，又或者嚟買屋嘅人比較少吧。咁可能係呢個原因啦。即使有咧，我見到嗰啲地產中介咧，佢都係冇寫價錢嘅，可能以租盤居多。哇，仲有周大福㗎喎。如果先頭我唔往呢個方向行，繼續往反方向行咧，如果要去碼頭嗰邊啊睇貨櫃集裝箱咧，其實好近嘅咋。喺嗰度咧，亦都可以坐船啊，去得到黃埔軍校嘅。我坐過一次嘅，都幾方便，同埋好似車都係上得到去嘅。只不過當時就冇揸車上去，咁啊直接喺呢邊揸車走咁解嘅啫。大名鼎鼎嘅大眾眼鏡啦，又或者麵包屋啦。咁繼續往前行，前邊咧就應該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咁兩個地鐵站之間咧唔係差距好遠，但係我先頭講話仲有個市場，點解我行極都唔見嘅咧？不過唔理佢咯，我都唔打算再去市場。咁嚟到又睇下呢個巴士線路啊，通常咧有 B 字嗰啲咧都係 BRT 嘅，譬如好似嚟呢啲咁樣咧，有個 B 字咧珠江村，咁就係有 BRT 嘅 BRT 咧。如果你上咗去之後咧，就可以一路坐到翻去天河咧，都係淨係俾1次錢嘅啫。咁啊呢度仲可以哇一路去到
開發區啊、蘿崗啦，真係超誇張。我曾經試過有一次唔記得坐邊款啊，仲可以去到東莞咁滯，但係邊部唔記得啦。嗱，至於呢個勁啦，呢個517而家已經唔會再翻到去廣惠路嘅，淨係去到天河公交總站，咁大概應該係體育中心嗰個位置咯。呢邊仲多，不一一細數啦。我記得以前呢個吉山啊，係炸藥嘅倉庫嚟嘅，咁啊而家已經冇咗啦。呢個勁啦，呢個咧就可以去到東莞麻涌噶啦。我曾經有一次就去到附近啦，唔係去麻涌，一步之遙就可以去得到麻涌嘅。我坐巴士啊2蚊喎喺呢度，我坐 BRT 一路嚟到呢度大沙西啊呢個行過一路去到麻涌，真係誇張。仲勁，可以去得到雲台花園添，係咪好遠嘅？不過咧坐完之後咧，瞓醒幾覺嘅啦。照講我繼續往地鐵站嗰個方向行過去，咁啊差唔多到地鐵站嘅啦。喺呢度翻到去，譬如話環市路咁啊，30分鐘就到得到嘅啦。就係呢個啦，我記得之前食過一次嘅螺絲粉，可能大家未必會喜歡啊，幾好食㗎呢一間，係啊，我都有印象。不過唔係喺呢個位置咯，喺另外一個位置，唔知係搬過嚟嗰陣時係點。另外仲有第一面啦，哇！喺廣州老城區有好多間嘅，呢個係平價嗰條拉嘅，譬如話套餐咁啊，炸醬麵28蚊，仲有淨雲吞，咁啊隔離仲可以飲個奶茶添。幾方便啊嚇！喂，呢度就最為熱鬧啊！我諗係整個黃埔區，唔知算唔算係啊嚇？前邊又有麥當勞啊，呢度又有星巴克啊，完全唔似遠離市中心嗰種感覺嘅咯。星巴克隔離仲有喜茶添。最主要咧已經係好近地鐵站啦，越近地鐵站就越旺嘅。旁邊仲有啲飲茶啦，呢棟樓旺場咯。對面仲有桌球城添。唔知而家仲有冇人去打桌球嘅咧？呢度就係之前觀眾叫我當時過嚟直播咧，就話可唔可以睇下呢一個啦？就係公安局啊，應該係黃埔區公安局啊，冇記錯嘅話，離地鐵站係好近好近嘅。對面又有一個營商黃埔酒店啦。如果冇記錯咧，呢個酒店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嚇。唔知我記得啱唔啱啊？就係呢個啦，黃埔區公安局咁啊，門口啊擺滿警車啊嚇。行少少咧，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啦。最旺喎，呢度樓上仲有泰式按摩添，又或者肯德基啦、電話公司啦、奶茶店啦。勁啊！仲有又有大家樂啦，叫新光茶樓、黃埔潮流名店城。通常叫你啲潮流嘅，會唔會係海印集團嗰啲物業咧？唔知啊嚇。新光茶樓，我哋呢度咧已經係好近地鐵站。喺呢度過去就係先頭我講話仲有個食螺絲粉嗰個地方啊，幾好食嘅。當時每一次嚟到咧都要食一份先走，又近地鐵站。又有銀行啦，賣手機嘅啦，幾好喎！市場揾唔到，地產中介揾唔到，無無聊聊同大家行咗一集啦。幾安靜嘅喺呢度生活係嚇。好啦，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啦。下集見啦，拜拜。